恭喜發財，聯興同人鞠躬啊！見到我梗係有好嘢啦，差唔多年尾啦，有啲咩新嘢啊？有咩好嘢？跟住嚟睇下。哇！出咗雙糧啊！有啲咩好玩啊？梗係有啦。Cambridge 啱啱咧新出咗咧呢個咧叫做一個有源嘅喇叭 LRS 呢個細細地擠書台面啊，擠喺個睡房啊各方面咧都好好玩啦。唯獨是咧佢係得藍牙，但係如果想好聽啲咁樣玩唔到串流喎，唔緊要，我同啲廠傾好咗，呢個 Cambridge 嘅 LS 呢個有源喇叭搭埋呢個 Aaron 呢個串流播放盒子，呢個盒仔咧好神奇啊！唔係神奇咁簡單，係好多功能。佢除咗可以玩到串流之外啦，佢仲可以有 ARC 入嘅喎。ARC 入即係電視機咧 YouTube 駁落去咧，插落去我把聲都靚聲啲嘅。即係咧，尤其是插條 HDMI 落去個盒仔，去翻把聲 analog 去翻個喇叭度咧，效果係非常之好啊！除咗插 ARC 串流之外，仲可以插手指啊！仲可以藍牙，仲可以 USB 入嘅，好多功能啊！咁啊，除咗佢之外，仲可以當係前級用嘅，所以咧，佢而家兩隻加埋原本咧，要成差唔多6000幾蚊嘅。新年特價，我哋做4888，好意頭啊，4888蚊，哇！所以呢個就非常之抵啦。除咗要買套音響翻屋企玩之外咧，年尾啊，梗係要大掃除啦。咁屋企大掃除之前，套音響都要清潔下啦。咁啊，你見到啦，我哋聯興咧有好多唔同嘅接線喎，即係由平掛去到發燒級啊，都有齊晒嘅。咁你落嚟揾肥螺，梗係有平啲啦。咁你見到啲 HDMI 線咧，而家呢個效果咧係非常之厲害嘅。你換咗條線，原來咧個畫面都精神咗好多。咁啊，唔單止個人精神啦，個畫面都要精神啦。咁啊，除咗HDMI 線啊，咁啊，今次好開心喎！我介紹個朋友俾你識。哇！我好開心啊！隔離嗰位 Martin 係新嘅 AudioQuest 代理喎，佢今日咧就帶咗2條新嘅喇叭線落嚟俾各位見下。Hello，咁多位係啊，多謝 Lawrence 支持啊。識咗幾廿年㗎啦，啲老友嚟㗎，所以咧。落嚟揾我計平啲，同埋有支持，係同埋咧條線而家有現貨喺度啊！因為咧訂咗好耐啊，而家先到嘅啫。因為咧我之前咧去慕尼克咧做 show 咧，已經知道有啲咁嘅有2兜好嘢出嚟啊！咁不如阿 Martin 介紹下。Hello，係大家好啊！咁啊同大家介紹下 AudioQuest 啱啱係新出咗2款喇叭線嘅。咁啊其實佢 launch 發布咧。喺苗栗嗰邊咧，就係大概係5個月前到啦。咁但係咧就真正有實物到我手啦。咁啊，大家呢度睇到有2款啦。咁啊，2款都係喇叭線嚟嘅。咁啊，稍為高級一啲，個型號咧就叫 Braveheart。OK。咁啊，線身係會比較粗啲嘅。咁啊，同樣係有呢個 DBS 呢一個系統啦。呢個喇叭線 Braveheart。勇敢的心咧，暫定係個中文名叫做 OK。咁啊，另外一款咧就經濟啲嘅，咁就呢一個對落一個型號就叫 Lone Ranger。Lone Ranger 咧就係中文譯做獨行俠啦。咁啊，線身係幼少少嘅，亦都係有呢個 DBS 系統嘅。咁啊，呢個效果咧非常之好啊！因為我試過咧，無論你配任何膽機或者原子粒機咧。哇！喺個人聲啊細緻度即刻好明顯提升咗，因為獨有一個 DBS 嘅技術咧，呢個大家一定要試下。總之咧嚟聯興就要揾肥螺買音響揾肥螺買喇叭先揾肥螺買咩機都要揾肥螺啊！